而家係星期四嘅朝頭早，咁琴晚大約12點前，12個鐘前啦，咁啊做咗個酸種。嗱，而家佢發起晒啦，你見到咧佢有啲 bubble 啊，同埋呢啲地方你都見到好多 bubble 啊，入邊充滿咗氣㗎，咁基本上佢都生翻晒㗎啦。咁我為咗今晚諗住整個麵包，今晚開始真係整麵包咯。咁而家就再餵多一次，等佢再強壯啲。咁就係啦，準備一個空樽啦，然後咧就加10個 gram 嘅水，又係10個 gram 水。多咗少少，由佢咯，10日咯。咁跟住就加1個 gram 呢啲啦。嗱，你睇下佢而家啲質地係唔同晒嘅。差唔多，一人掃埋啲落去就差唔多1個 gram。咁跟住咧，又係和翻散啦，然後咧又加10個 gram 嘅麵粉。差唔多，咁跟住我特登剩翻呢度有少少加埋落去，就差唔多份量啦，又係攪勻佢。